啱啱就報咗到，咁咧呢度咧就係報到嘅地方啦，咁啊好熱鬧咁啊，係啊，咁多個 counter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係啦，9行，咁啊嚟攞嘅，咁我都冇睇過大約幾多人參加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我報完到咧，咁咧好精美嘅。咁咧有個背囊啦，就裝晒呢度啲嘢噶啦，裏邊有個鞋袋啦，係呢個地方個名啦。咁有件大會 T 恤啦，棉布質地嚟嘅。咁咧有件大會單車衫，好靚啊呢質地。咁咧我呢攞咗 XL 啊。咁咧我着上身啱啱夠咋。我之前問佢攞個咩啊 size chart 嚟對，佢最大有6XL。我攞咗啦，佢諗住我實要換啊，但係我頭先着上身。好跳都係啦，真係唔掂。就係嗱號碼布啦，呢個擺車㗎啦，呢個手繩啦，呢個即係啲 sponsor 嘅係啦，係啦水樽啦，食㗎啦，跟住袋仔啦，防水袋俾你袋電話。呢個好似鎖匙扣咁嘅嘢，哇！人哋幾有型喎，係啦，跟住呢個係水袋咯，咁啊好精美嘅。嗰件呢件佢都比較大，我呢件就真係大得滯啦。呢件我啱啱好啫，個肚都真係搞唔掂。好。哇！